今年呢有超過100萬嘅加拿大人呢去更新佢哋嘅抵押貸款，但係原來有好多人呢財務壓力呢好大啊，未必 renew 到嘅。所以今日胡以欣呢特別請嚟到呢位專家，聯邦政府信託師胡雪晶 Jane Wu 去同我哋講下啲咩解決方法㗎。Jane 你好，新年快樂。Hello Amy， 新年快樂。Hello 咁多位聽眾。咁你要教下我哋啦，真係有好多朋友咧而家好大嘅財務壓力噃。係啊，我諗個個都聽到有成過百萬嗰啲 home owner 咧都要 renew 嗰個 mortgage，因為3年前或者買咗間屋，呢家咪就到時要續個 mortgage 咯。咁就變咗我哋已經開始睇到好多喺出邊咧嗰啲聽眾咧就覺得 mortgage 嗰方面供得好吃力啊。你供得咁多錢落去個 mortgage 嗰度咧，就跟住又唔夠錢嚟俾日常嘅生活費啦，咁就嗰啲生活費咧就跌晒落去信用卡嗰度，所以變咗睇到好多人入嚟諮詢嘅話咧，都係有間屋，都有好多價值嘅可能，但係嗰個債務咧喺個信用卡嗰度咧過咗成10萬啊，所以大家要小心啲，因為嗰度過咗10萬信用卡20幾厘嘅息咧，嗰度係好大嘅問題嚟㗎嚇。你都提到咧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咁所以你係咪都唔建議大家咧會利用呢個信用卡去支付我哋日常嘅開支咧？係啦，係好唔健康啊！因為你遲早個信用卡你碌咗落去咧，你冇可能應得個債務㗎，即係話你個信用卡個月一路咁滾上去唔係辦法㗎嘛。係咯，咁所以而家應該係好多人咧都需要揾一位咧就係聯邦政府信託師去幫佢哋㗎啦。如果大家想揾你胡雪晶嘅話，咁啊 Jane， 不如你講埋你嘅聯絡方式啊。call 我哋中文線啦，喺安省 call 我哋416-496-3503。416-496-3503，大家傾一傾，睇下你有乜嘢辦法，等你啲錢用得着，或者直程入去網站 Google 我胡雪晶或者 Jane Wu 就得噶啦。唔該晒你 Jane， 下次再傾。Thank you Amy， 拜拜。拜拜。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清咗筆信用卡數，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做咗債務重組，而家無債一身輕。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要無債一身輕，你我都做得到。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